大家好，我係椒妹。好多人都問椒妹真係賣煎肉嘅嗎？冇錯，我真係賣煎肉㗎嚇。不過我今日已經收檔嚟，今日帶大家睇睇我哋生活個小鎮係點樣㗎。錯，即係搞嘢。我哋嗰度每逢147就着開嘅時候呢，就好多嘢賣。最具備特色嘅就係嗰條士林仔街啦嚇，幾十年個髮廊。睇睇我哋嗰度有咩買？公，哎呀，先一係，係一係個5係，乜嘢都有噶嚇，應有盡有啊！草帽，嚟。嗰度唔係非洲，又唔係印度，嗰個係祖國最南邊個雷州半島上個一個小鎮——廣東湛江界頭鎮，帶大家睇睇開日有咩買。嗱，鐵鷗、方頭、禾叉、裝老鼠個老鼠籠都有。嗱，國貨個刀技。車衫褲啊！你哋個衫褲冇啱着嘅話，幾十年嘅老手藝啦嚇！你以為只有嗰啲雜貨，其實啊青菜都有㗎，水果、青菜。雖然今日個太陽好大，但係都冇阻擋得到嗰啲公仔婆仔嚟趁墟嘅嗰種激情。係嗰100蚊紙嘅話，你可以買4、5條嗰啲衫褲啦嚇。嗱，嗰鞋。應有盡有㗎嚇，內界炮最值得食嘅美食之一啊，就係我哋嗰度最具備特色嘅白雞脆。來吃飯啦嘛，10蚊一條嘅衫褲，爆搶啊！阿公阿婆，係冇試過冇停，任你試㗎，只要你個嘢夠靚夠平，嚟到我嗰度都冇食得到㗎。嗱，睇笨雞雞籠啊！白雞就有嗰個谷白，準備燜豆啦！嗰啲嘢嘅話係燜豆使用嘅，沙豆嘅。哎呀，所以你個蕉好靚喎！嗰大個係咩蕉㗎？大蕉啊！嗰啲黃大蕉。哎呀，咩嘢嗰啲青梳俾我，呵，一梳大一梳細。多5蚊錢。好，你袋100蚊來嗰條街任洗㗎嚇，冇洗得了，根本冇洗得了。啊，嗰度2大對16蚊。你哋見過露天飛頭毛㗎冇？叔啊，依家飛個頭毛幾多錢啊？10蚊紙啊！10蚊喎，鼻毛都幫你剃盡啊！非常之舒服啊！喺樹蔭下面飛頭毛，係冇？行到嗰條街就行人多嘅地方，裏面就係市場噶啦。想去買海鮮嘅呢，就一定要入市場先有買噶。今日就講到嗰度，我哋收檔，返屋企食啊！